喂，你唔好遮住塊面好冇？你唔好遮住塊面好冇？準備。唔好遮住，落片嘛，唔好遮住塊面好冇？低啲。Sophie 喺度 ，Sophie。坐好咯。擺大髀啦。做咩走咗嘅？你有餅餅食？有餅餅。望住度，喂，又走呢度啊嗱，跟住嗰度翻上去喎，坐喺度都有㗎嗱，收住我啦，得，好呢個，擺低，擺喺擺大髀，大髀，擺大髀，擺大髀 ，Sophie，擺大髀咪咁樣咯，喂，呢條腸，擺大髀，拜拜。唱首歌嚟聽下 ，A B C 啊！哦，一齊唱 A B C。A B。你個仔咁靚仔。笑啊！跟住兩個爹。好啊，文。你兩個真係完全擦出火花喎！上堂啦！喂，你兩個唔好自己談心啦。呢兩個都要分開出嚟先得嘅啫。嗱，我都唔知點解會上堂會嘈咧。我知啦。小心啊！你唔好嗌好。開餐啦！呢玩就快啲啦，呢玩交翻先位翻嚟啦，快啲啦！仲有個位。兩個位。哇！有位俾你啊！快啲。有個朗晴啊，你整一張凳，係啊。嚟啦！呢個就係朗晴哥哥係咪啊？甩個抹過呢隻。世界龍光學校劉碧陽紀念小學嘅同學家長再話買咩？我哋嘅站我哋達到啦。朗晴。喂，冇嘢食嘅喂呢啲，齋咗咋？小朋友識唔識醫啊？醫冇手喎，點醫啊你？呃佢哋嘅。舉高啲糖咁啊有。唔好意思。喂，留意。留意。我想派餅啊，等陣先。派餅係買電派啊嘛。做咩啊？手仔咧？你應該擺啲仔埋一邊啊！喂，Sophie 坐好。啱啱冇跌。你坐啊！你行過啦。哇，好犀利，有10個啊！排坐做咩啊？唔好喐，貼邊。坐低。係咯。坐低好先喎。咁你坐低。得唔得啊？又嚟咯喎！喂，唔好壓，又嚟咯喎！貼。係咧，你唱氹氹轉俾我哋聽啊！唱首歌嚟聽下先啦，好嘛？你睇你哋兩個，收喺度啊！嗌嘅。係啊，點解就喺度嗌嘅？我拎走張凳啦。喂，你打油啊！我坐你張凳㗎啦，呢啲坐你張凳㗎啦。F G H I J個 pair 俾人睇。我哋唱咗好似。但都我女咁靜坐喺度啊，真係小朋友一齊啊！佢啊，唱人啊，你唱有啊！
你唔去影，你唔去咧？你出嚟做咩啊？夠啦。佢做咩啊？你嗌食啊！驚啊！佢哋喺度嗌啊！係咪同喺成隔空嗌，可能嚇親佢啊！你又嗌一個唔係唔好喊啊！唔好喊啊！唔驚喎。佢冇嘢喺度玩啫嘛。你扮咩嘢啫？你喺度嗌嘛咁樣嘛？唱歌啊，聽唔聽到啊？要話媽咪開餅餅俾你喎，食唔食餅餅啊？小狗啊！過嚟啦！大人合唱團好過啊，真係。